俾有婦之夫包養，靚靚話係愛情啊。陳述包養疑雲，靚靚話係拍拖。尋晚嗰集最佳女主角，靚靚就講翻之前嗰單包養疑雲啊，話當時唔知對方有老婆，淨係覺得同佢一齊好開心，仲讚對方浪漫添啊。靚靚每逢生日都會有花收，仲要幾多歲就收幾多種花。次次去旅行，對方都會為靚靚準備好車，呵護備至。對方就仲試過趁住靚靚拍戲飛過去探班，之後就再浪漫晚餐。咁 sweet， 呢啲邊係包養啊？靚靚就話係拍拖啊。不過靚靚嘅一生中最愛就始終都係黐靚，但係佢哋都唔係冇風浪噶。靚靚話生完魔童之後就曾經患過抑鬱，當時唔俾人接近，仲係 BB 嘅魔童啊。就算奶奶同埋嫲嫲嚟探，都係眼看手勿動。咁黑人憎，好彩黐靚包容啫。